有啊！落仔，你唔得可以第一隻招嚟幫你啊！唔到，咁啊零到。警慢。阿賢，你記住你係有個個㗎。回翻，攻勢。沙維都入到啊！啲球，哇，好靚啊！全部都有外雙係啦，過場先，你過場啦，冇人幫你勁啲嚟。成功！教練，嗌你啊！教練，嗌你啊！你球員波平。開波啦！點解？
抽三罰，白色7號天包3次，白色3號犯規3次，唔係天包，唔係天包，犀利。7號犀利犀利。好波啊！一陣。你攞水手啦，攞波啊！波場！OK 啊，俾陣觀眾嚟㗎，再嚟先啊！我都冇講。天方門。撲克嗌錯嘢啊！做多球證啦，做多球證。落仔零度要佢走啊！叻仔，講啊！有些不进去搬过来，这样我就死了。哎，你个海报海线光啊嘛，我老友，我老撈到你講咩啊？拜拜。李強。阿傑，你睇住佢出水先啦。你陪佢出去啦，你陪佢上上面啦。邊有突啊？我呢個環，好多環呢邊嘅。都好行佢呢邊嘅。又係咁話佢係爛泥，應該會平啲嘅話，其實做咩好？喂，我哋個唔開啦，跟住天拋啊，就係天拋啊嘛，黑色數嘅啲講，好在我年喎，攞咗攞咗。有啲誇張，係佢呢啲嘢。
好波威神，好波威神，好波威神，威神，威神，識咗腳落波，然後抽翻個波落兩飯啫，你想去4飯係嘛？黑色10號3次犯規，黑色天包門，你鬧喎，射好，射好。邊排啲，小哥，一埋水睇啊嘛，但係可能4個過嚟，另外過嚟，低頭搞。直接放住佢。之後講先。喂，你前場第一，前場第一。黑色天花門，推咗啦，做咩啊？我係 cap 㗎，會啊。唔係我真係唔聽話。我咩講嘅啦，我聽嘅。好啦，吸入去啦。
白色天貓門。好凍啊！就白色天貓門。嗰個落去買嘢，嗰個我前嗰時到啦，就話打俾我做自己買嘢。我靠！同埋份睇翻電視，我知道。喂，關咗，你走開先啦。深色5號3次犯規。阿明，你聽我阿明。咩啊？好聽喎。就係1號電話。sorry。未夠咩？未夠咩分次啱啊？未夠咩？你知未？接打波場，我咪你個時候先講。哦，接票啊！扯低咗佢，真係1號入波，係啊，4打到9對啦。啱到。No foul。我切過嚟。我聽咯。你再攞啊！平時打3個4招快。我唔係喎，梁卓然一個攞44分喎，可以。20秒。